Hello，Hi， 大家好，我哋又見面啦喎！你一見我，你又發，我又發，大家齊發啊喂！咁我好快又一日啦，而家呢，今日呢，有少少嘅時間，都唔係有少少時間啊，趕翻嚟酒店呢度同大家傾下偈啊！咁樣呢，我有一種新嘢要介紹俾大家噶。咁我點樣講新嘢呢？其實呢，好多人呢，都同觀音借庫啦，同財神借庫啦，同關二哥借庫啦，借庫啊，庫存嘅庫啊，唔係着褲嘅褲啊。因為點解好多人都借咗庫，得到咗願望，你要還。如果你冇還，會驚有後患無窮。我哋做人就好驚有呢樣嘢，你都驚，我都驚，梗係冇大家都驚㗎，係咪先？有啲人講咗唔算數。到後來咧就係冇運行，都係有咁嘅情形發生嘅。咁樣咧我就諗，有好多 fans 就問我：師傅啊，你可唔可以借呢個陰庫，即係講地府嘅庫錢可以借冇啊？哇！地府嘅庫錢你都諗到啊？地下嘅庫錢係大百嘢、200嘢嘅喎，一見發財佢哋揸 fit 嘅喎。財政司係佢哋嘅喎，又有陰陽師喎，又有金錢豹啊、孝子啊，同埋包青天啊、包公啊、閻王之子啊，做閻王喺下邊嘅喎。咁你要同邊一位借先？你同佢借錢，你同邊個申請啊？要申請嘅大佬。咁我就諗。咁咧其實咧每一個人老實講啦，拜神咧10之19。10之8九啊，都係求平安同埋求財運嘅。坦白唔怕講，求工作嘅呢樣嘢係求學業嘅，有啲求平安嘅，好多即係各人所求啦。咁樣咧，今日咧我咧就諗下，你哋如果係講同呢個陰間借錢嚟講，咁樣其實需唔需要還咧？有啲 fans 就問我。其實你如果係同陰間借錢嚟講咧，喺禮儀上啦，即係講你哋喺廟嗰度去求咧，就一定要還喺廟喺神廟或者喺佛堂。你總之你好似我發咗個誓咁樣我答謝啊翻嚟啊，咁你一定要翻去答謝佢啊。咁答謝幾多我就唔清楚呢啲規矩係咪先？咁樣咧我就諗到一樣嘢，你哋可以得到你哋借到嘅錢。但係唔使還嘅。哎呀，咁筍嘅嘢係啊，咁樣唔需要還，咁樣有冇報應，有冇後果嘅負擔添，有冇咩飛先？其實冇噶，即係你冇還，你冇事，唔會講話你有意外啊，或者行衰運啊，或者有其他嘅因素係唔會嘅。咁樣咧，我咧就出咗一種符咧。就專科俾你哋班友仔，因為個個咧見錢就眼開，咁你就記得啊！你爭人嘅錢你要還噶，你唔還真係你嘅運數好滯噶，滯過糯米雞噶呢樣嘢。咁樣我哋唔講呢樣嘢先，我哋就講同陰間借財同陰間借庫。咁陰間嚟講咧係各司，即是講。各奇蹟去做，咁樣咧我就諗到一個咧就係講一見就發財啦。咁樣咧就貴人符，我俾大家睇下先。呢個咧就係最新嘅版本。嗱，我俾大家睇下先啦。係呢個嘅。咁樣呢個咧，去做咗借庫之後咧，呢個一次係用10張。或者18張嚟掃面，我哋叫做開面啦。呢個咧坦白講，日招錢財入庫門，庫門夜進財富入手中，呢樣嘢係好重要嘅。咁樣咧，呢個符咧係專招財運、正財、偏財、橫財同埋世間嘅財。人哋講天財就地寶啊嘛。咁樣咧，天財地財我都係要俾你去招。咁我除咗呢幾樣嘢借庫錢之後咧，你哋用咗起10張，
咁樣咧，你哋係唔需要去還嘅。咁樣得閒你哋做下善事就得㗎啦。你做咩善事啊？隨你尊便嘅。請師傅飲個別我又得，你去落捐其他嘅老人院、孤兒院，你自己中意，開心就好嘅你。咁樣咧，呢個咧一件發財呢個符嚟講咧，你睇下大有來頭啊！老實講，大家睇到啦，係嘛？呢個咧真係已經推出咗啦，你哋最少可以用10張素面或者18張素面一次性。可以燒咗佢，或者係咯抌喺垃圾桶。咁樣咧，佢嘅作用係乜嘢咧？佢嘅功效係咩咧？咁樣你一見佢咧就招財納福啦。你用咗佢就招財納福，財源廣進。咁我做咗啲功課咧，我讀俾大家聽。咁你關於正財嚟講咧，可以幫到正財，提升你嘅事業嘅收入。你嘅入息工作薪水。你俾佢哋穩定啊！有啲人打工唔穩定嘅薪水，尤其是咧專科翻工嘅人咧，專科為你而做、為你而設嘅。除咗翻工嘅人同埋遊手好閒嘅人啱用佢。呢樣嘢係好重要嘅。OK， 咁再落嚟咧就偏財，你投資股票投資 bond 投資呢個外匯投資咩都好啦。呢個咧係增強投資嘅呢個力量，而且咧創業或者你做 part time 或者你機緣之財，無端端你會得到一筆橫財或者適合嘅投資者或者做生意嘅人你用佢就好啱。讀書都啱用佢我讀書又唔係借錢，做咩啱用佢因為佢幫你潑一潑佢。做一做佢，你學業咪猛進咯。因為一件發財咧，通常俾我哋咧係好嘅方面嘅，係幫好多人嘅。有時我哋馬來西亞咧好多，好似我個朋友好多個都跳呢個大伯爺、二伯爺㗎，喺個廟嗰度都幫好多人嘅。老實講，所以講咧最緊要就係講呢樣嘢就幫到每一個人。咁再落嚟咧，佢可以幫助到你日夜添財。日夜添財咧，日又招財啦，夜又進庫啦，入夾萬入銀行啦，夜晚黑又象徵咧朝頭早咧嘅生意就興隆，晚上咧就財富咧就自動咧就充滿咗咧飽和飽滿。第三嚟講財不外流啦。你用咗呢個或者你嘅成日揾到個錢賺到個錢，一味出錢出到唔停你不如攞呢睇下呢個一件發財呢個符咧你咧坦白講咧，如果你有夾萬咧，你放10張放喺夾萬入邊放喺入邊，係幫你掌住個財運嘅你認住佢喎 ，OK。所以講咧，你放喺嗰度咧，你咧做咩都好咧，你都方便，適合守住你嘅財富。第二咧唔冇咁容易一味使一味出到自己怕。所以你掃一掃你嘅手，我識用掃一掃你手，除咗掃面咧，掃你嘅手手到擒來意思呢個手咧一到咧錢就到嘅意思。所以咧好多或者係講做咩都好爛帳收唔到你試下掃一掃佢，可能佢會幫你收到爛數嘅。咁再落嚟咧就可以佢嘅功效咧，可以被小人搞震冇幫襯，甚至乎有貴人扶持都幫到你呢個符所以佢嘅功效有好多功效嘅。咁我有貴人符嚟講咧係加強、特強、加持咗嘅，同埋催谷咗嘅。甚至乎你做工又好，你嘅事業喺你生活遇到你好容易遇到賞識你嘅人。有好多嘢我哋成日做咩都好，人哋睇你唔到，咁你用咗一個就自然有人哋摸到你、睇到你嘅 M 到你、睇到你存在㗎啦。所以呢樣嘢嚟講咧，我哋做嘢一時我哋幾勤力都好得唔到老細嘅即時話齋讚賞，同埋睇唔到你嘅付出、你嘅努力我哋一時叫做啱勤波爛債，你話啱冇先？咁樣咧，你用咗呢個符，你抹咗你嘅面自然有人會睇到你。呢樣嘢每個人都好重要，我注重呢樣嘢，啱冇先？
咁樣咧做咩都好咧，提升咧你嘅人緣啦，同埋合作做咩都好，同朋友 partner 啊順利利嘅，而且咧傾生意又好，傾咩都好啊，好容易傾得成啊！好似你做 agent 啊，做保險啊，做買賣啊，呢樣嘢就最重要嘅。咁樣咧，尤其是我哋而家做食咧，好多都係企喺個街邊，一味嗌你啊，你哋幫襯啦，呢度有 offer 啊，有優惠俾你哋啊。咁希望佢嗌你嗰陣時咧，你係好容易招到客仔，呢樣嘢就最重要。因為而家市道唔好啦，四圍都有天災人禍，大家都好驚。第二，你可以即是話齋袋喺你嘅身上，袋3張你嘅身上去出門都係可以去遠門。而家示威啊，四圍都係啦嚇，火山爆發啊，山窮傾瀉啊，馬路啊自己都會地陷啊，都有咁嘅事發生。個船啊都會沉船都會有嘅，飛機都會失事都會有。所以好多嘢咧，我哋去旅行啊，喺山嗰度打卡啊，邊皮啊都跌落山崖，都有好多人試過，或者落山啊，巴士啊撞落山底啊，都有人哋試過好多呢啲危險嘅嘢，我哋就好擔心嘅。所以講咧，呢個符嚟講咧，佢嘅發揮嘅效果咧係非常嘅大嘅。所以講咧，我希望你哋做咩嘢都好順利，同埋咧會得到客仔嘅信任你。當你得到信任嗰陣時，你就有錢賺，我覺得啱喎。尤其是做銀行嘅人啊，你係一味叫人哋買幫投資啊，你就唔可以缺少咗呢個符咯喎。呢個符係好用噶，所以你哋大家要記得啊，呢一張你要認住佢啊，你要認住佢呢張啊。老實講大家要記得呢一張符，所以啊，你哋啊大家要記住因為呢張符嘅效果好強，佢屬於係陰符，佢唔係陽符，佢係陰嘅。我哋有用呢個陰同埋陽，係陰陽符。咁呢一張咧，佢除咗係陰符嚟講咧，我都落咗啲陽嘅元素嘅落去，係變咗陰陽符。呢張符係呢個貴人符係變咗陰陽符，係俾你哋咧男女通用。朝頭早就用得，夜晚黑又用得。所以咧，你哋要記住啊，做咩都好啦，我哋希望啲客仔咧，即係講傾咗偈同佢，俾佢信任你多啲。第二嚟講咧，小人咧就盡量俾你避開趕走去，即係要減少背後中槍無端端瞓緊覺都中槍有啲人咧真係冇做過，人哋又話你做過。第二嚟講咧，唔好喺度阻頭阻勢，最緊要我哋做事可以順利。第三，唔好俾人哋陷害抹黑。有時你唔係你做咧，白狗偷食黑狗當災，黑狗偷食白狗又當災。你明冇？千祈唔好俾人哋陷害。仲有咧，最緊要就係人際關係咧，朋友關係或者兄弟姊妹關係咧，或者家庭嘅關係或者夫妻嘅關係咧順暢。唔好喺度有阻隔，因為我哋好驚人生真係有阻隔。有阻隔即係做咩都唔成事，自己都失去咗信心，你話係咪先？咁我再落嚟講咧，我哋借助佢嘅力呢張符嘅力咧嚟發展嚟發圍適合我哋講人脈嘅方面係好重要，去到東南西北中都幫助到你。需要幫助嘅人嚟講咧，例如你要創業你要傾生意就最適合呢樣嘢第三嚟講咧，又可以撇邪，又可以咧驅煞啲煞氣大可以驅咗去，而且咧嗰啲陰煞惡靈意外災禍車禍嗰啲我哋都好用你放18張或者3張都得，放喺你嘅車，你喺個遮陽板嗰度你放喺上邊佢盡量幫你去擋煞，擋咗路煞。係咪一時嗰啲狗野狗野豬嗰啲牛四不像會走出嚟喺即係嗰啲牛又係我揸緊車有時我哋行鄉村嗰陣時即係嗰啲野狗一係嗰啲牛走出嚟好危險我哋就係避險，我哋要避險我哋呢張符係好重要，你哋得閒就數一數，每日數一數佢10張，因為新嘅明年火馬年坦白講每個貴人符你哋要加多1張噶啦，本來係叫你用9張噶嘛，你而家呢個下半年
呢個7月開始，你哋要用10張同埋18張噶啦，唔係用9張或者係乜嘢噶啦，真係要我加多1張10張開始噶啦，要記得啊你哋啊，每個貴人符功德金往生錢都一樣貴人龍馬符冚唪唥用10張喎，要記得喎。咁樣呢一個咧，你都係用10張所以講咧，你哋咧最緊要咧就做乜嘢咧都好咧，減少意外嘅發生。最緊要平安大吉，出入平安最重要。我講到啱冇？一時我哋真係唔知道飛離橫禍噶，一時你睇下揸緊車意外嘅車門開唔到白白就喺車俾火燒死都有咁樣嘅事有好多咁樣嘅 case 我哋馬來西亞外國都好多，所以我哋都好驚有咁樣嘅情形發生。有時呢啲嘢咧係預計唔到嘅。再落嚟嚟講咧，消災解危。消災解危嚟講咧，盡量減少有官非、有是非，同埋俾人哋投訴、俾人哋輸上門。呢樣嘢你哋要驚㗎。有啲俾人哋輸衰多口就俾人哋輸啦，啱冇先？做錯嘢或者係講你就要上法庭，盡量避免上法庭去差館。仲有咧，盡量避免唔好有腰骨周身病痛，尤其是腰痛呢個好好用掃背脊。掃多幾下佢哋嘅背脊就好好多噶，不妨試下。腰骨痛、腳痛嘅人冇力咧，手臂嘅人咧掃一掃佢嘅手震同埋手即係講麻痹腳痹你哋個胃成日或者個肚成日打風啵啵聲放屁你攞嚟掃你嘅肚，掃你嘅身體。有隻腰骨冇力一上嚟起身要暈嗰啲你咁樣掃你嘅頭，掃咗你嘅頭咧，你就可以抌咗佢，唔使攞火燒都得。呢樣嘢專解呢啲嘢㗎，呢幾樣嘢最多人係好興㗎，血壓高糖尿病掃一掃佢。不過老實講醫生要睇㗎，藥要食㗎，唔好死春我嘅嘢唔係萬能但係咧就萬萬不能最緊要所以講你用佢咧，佢就有效，你唔用佢就冇效。所以講咧，呢樣嘢係見仁見智要睇你各人好唔好？咁樣咧，你最緊要咧唔好有病痛。同埋咧，突發性嘅發生嘅災害，之前我叫做飛離橫禍嘅意思無端端忽然間發生事我哋好驚呢樣嘢㗎。尤其坐電單車嘅人或者係路行過都好無端端個樹冧落嚟都會砸到你都會有咁真係有咁樣嘅事所以你哋要小心呢樣嘢咧，一件發財嘅嘢咧，因為佢始終佢係陰神嘛。咁佢咧都係會幫我哋嘅老百姓都係幫我哋趨吉避凶嘅喎，一件發財係好好嘅。所以講佢亦係勾魂使者之一勾嗰啲衰魂唔係衰魂講笑，即係講人過咗身咧，佢就帶個魂魄落地府嘅，都會有呢個係工作嚟嘅。所以講大家要記得咯。第二嚟講咧，呢個咧係鎮宅安居、化解災危呢個符係好多效果、好多功效嘅，而且咧，你哋咧最緊要咧就係講咧，就提防有意外嘅災禍啦。呢樣嘢我講咗2擺啦第3咧就係講減少官非啦，同埋災發啦，同埋有腰骨痛啦。第4咧就係護宅安寧，尤其是小朋友或者老人家成日病喺屋企即係有啲起唔到身瞓喺床嗰度你幫佢成身掃一掃佢。爭好遠㗎，一時我哋講冤親債主冇辦法，而且咧佢哋起唔到身，要我哋照顧佢，跟住佢身上一陣臭味嘅一陣味道嘅一種藥嘅味嘅咁你攞呢個掃一掃佢嗰個藥嘅味或者身上一陣味我哋有啲人講老人味啦，其實有啲係病嗰啲味道佢特別觸鼻嘅。你哋噴咗香水，佢都係有咁樣嘅情形嘅。咁你掃一掃佢嗰個味道會少啲。呢樣嘢真係好好用，就好似我個 wet tissue 咧，我仲有我嘅乾 tissue你抹一抹佢，你人都會瘦會減肥所以到而家都咁好賣。仲有你抹一抹你嘅面我嘅 tissue你都會面紅紅潤潤嘅。人見人愛，車見車載老實講，所以我你自己不妨試下。好嘅嘢我同你講，有效嘅我同你去分享所以講咧呢啲嘢咧。即係擺放屋企嚟講咧，屋企有病人咧，用多啲呢個一件發財呢個陰符、陰陽符，我哋叫做
將唔好嘅嘢咧撥走去，唔夠嘅嘢去幫你增加翻去平衡佢嘅。所以講咧，去保佑你全家人平安，做咩嘢都順順利利。第四嚟講咧，尤其是喺你嘅公司裏邊咧，你可以放喺你嘅櫃桶嚟招生意，同埋減少嗰啲負能量，提升你嘅正能量。呢樣嘢係好重要嘅嘢嚟㗎，所以大家要記住咯。OK， 仲有咧，呢個咧，仲有佢個財富有符印，好多符印喺入邊嘅。咁啊，呢個符印嚟講咧，大家都睇到啦，密密麻麻啊！密密麻麻啊，睇唔睇到啊？好多啊，密密麻麻啊！啲符啊，嗰啲財神符啊，即係佢係有幾種去配合一齊嘅，最少都有成10種嘅功效，配合喺一張符嗰處啊！所以講咧，呢個咧係可以幫你象徵咧入庫多，入多錢。第二咧出少少錢。你哋最中意啦。第三咧，等你嘅財富累積，呢個去幫你嘅。第二嚟講咧，你嘅存款咧避免有破財意外嘅損失，去幫助你守財㗎，長住你嘅財運㗎，增加你嘅財氣㗎，呢樣嘢好重要。甚至乎咧，好適合餐飲啦，零售業店鋪同埋現金成日用現金出嘅人咧，你數一數你嘅手咧，只有入冇出同埋你嘅訂單不斷，因為所以做直播啲我哋希望訂單你就攞我嘅符咧，抹一抹你嘅電話嘅鏡頭，抹一抹你嘅電話，你電話就響到唔停，同埋人哋注到你㗎啦，不妨試下，真係有咁嘅功效㗎，我嘅嘢係有咁嘅功效，我會同你分享。咁再落嚟咧，就可以幫到家族咧複雜意思係講家運昌隆財富代代相傳嘅意思。所以講你哋要記住啊。第三嚟講咧，呢個咧就係講咧就係事業啦。事業咧就順利，步步高升唔理你做咩工都好，做咩生意嘅人都好，全部有幫你哋提升。係人就幫你提升咩人都冇所謂仲有創業咧就減少阻頭阻勢阻礙而且咧順利創業，仲有官運昌隆，有啲做官嘅咧都希望去升官發財，加官進爵啱冇先？所以有求於你嘅路途要直行嗰條路，唔好有阻隔，而且咧做咩都好，俾你升官又發財。呢樣嘢好重要，同埋升職加薪打工嘅人呢樣嘢少唔到你哋噶啦，亦少唔到去你明白冇？去真係好好用嘅呢個符，呢個一件發財嘅符真係好好用嘅。跟住咧，俾你哋開磨你嘅市場，而且咧你哋合作做咩都順順利利，事業擴大嚟做呢樣嘢咧，人哋生意越做越多，越做越大，越做越好就最重要。咁樣咧，最緊要咧就係講咧要揾到錢，呢樣嘢係最實際嘅。再落嚟嚟講咧，就添福、添丁、添壽、添財，4樣嘢都喺入邊，而且咧你嘅幫助到你嘅家族興旺。咁你呢個咧，如果係講拜清明清明7月幾拜祖先放一大沓落去燒，呢個幫你旺宅、旺陰宅，陽宅陰宅去幫你旺，你燒俾祖先係咪？你買咗祖先衣，遲啲我會出祖先衣同埋觀音衣而家係處理中所以因為我地方而家好細嘛，到時我搬咗咧就好多新嘢㗎啦。所以咧你哋要記住你哋燒俾祖先都好尤其是啲福包你哋有哇！一講到福包真係爆單，真係我日日我嘅工人日日都喺度開夜工。喺度包，不過盡量佢會到達你嘅手，所以我而家仲有 offer 我哋嘅大衣箱衣箱仲有 offer， 你哋記得去買大衣箱，男女衣箱咧，仲有扣個18先福包咧，而家我冇起價，本來係100零蚊噶嘛，而家都係幾十蚊，你哋記得去買，係到7月15。咁有啲 fans 問喂，7月15你唔好咁樣啦，師傅，好心你又做晒成個月得唔得offer？一時我哋遲拜嘛，
咁我仲睇下點樣先，暫時未知，我唔應承你哋先。你明白冇嚇？所以你哋睇下點樣，稍安毋躁嚟買咗先啦。趁而家仲早，你明白冇嚇？有啲人就問喎，師傅啊，大肚婆可唔可以拜街邊啊？即係盡量避免唔好喎，因為驚傷到個胎，影響到個胎，因為陰氣重啊嘛，胎氣啊唔夠強嚟講啊，就影響到。但係有啲人就唔會，但係我都係避免啦。奉勸你哋大肚婆唔好，同埋唔好帶埋小朋友去拜街邊，唔好啦，盡量避得就避啦，好唔好啊？你哋要記得咯。咁有啲人問喎，師傅，我又做工，成個月頭我都翻工，我唔得閒燒。7月啦，到30啦，農曆7月30啦，鬼門關閂啦喂。咁我過咗呢個7月30，我仲可唔可以燒街衣呢？其實呢，咁樣點樣啊？邊個嚟收啊？哎呀，你放心啦。雖然地獄門係閂咗7月30，但係周邊仲有好多孤魂野鬼啊嘛，十方好兄弟未必個個都攞到嘢噶嘛。人多爭嘢就亂啦，人踩人就踩死人。咁嘅樣咧，鬼都一樣嘅喎，阿飄都一樣嘅喎。你話真係100%全部去晒投胎啊？冇可能咯。有啲人咧，佢都過界啦，佢咧就唔翻去嘅，佢唔翻落去，有啲偷雞走上嚟，佢放唔低凡間即係陽間嘅生活多姿多彩，所以喺逗留喺嗰處咧，就坦白講喺度吸我哋嘅煙火啦。所以咧，大家要記得啦，你有呢個咧，呢個符嚟講咧，有我呢張符咧，你哋咧如果燒俾祖先啊，放多啲；燒俾好兄弟都放多啲。啊，對你哋有用啊！啊，起碼有人指引啊，有大伯爺、二伯爺啊，佢可以指引啲亡靈啊，同埋祖先啊。啊，呢樣嘢係可以嘅，係冇問題嘅，大家要知道嘅先。所以我俾大家睇到清楚先。呢樣嘢真係好好用啊！細佬哥喊啊，成日扭計啊，你可以數一數佢就爭好遠噶啦。大家要記得咯喎。所以講啊，做咩都好咧，每一樣嘢咧都要有佢嘅宗旨喺嗰度。總之咧，聽我講，過咗7月30，農曆30，鬼門關閂咗都好，依然可以拜路邊街邊，一年到晚都可以拜街邊。百無禁忌，明白冇？你揾啲呢個三叉路口啊、十字路口嚟拜啊，或者係嗰啲公園啊嚟拜祭都得，揾個空地嚟拜祭都得嘅。即係5支香就3支大香，5支細香仔，3支大香，一對紅蠟燭，就唔好放白蠟燭啊！唔係個鬼吊起鬼跟住你㗎，有分㗎，冇咁搞啊！所以講咧，你哋要記住。總之你記得，你哋去買啦，個福包嚟用啦，好冇嚇？雖然我係講到15啦，到時再睇點樣。有好多 fans 要求我到30都係 offer，唔好起價，得唔得？我唔敢應承先，好冇？我到時再睇點樣先。所以咧，呢樣嘢咧仲可以除咗咧幫助添福添壽咧、健康長壽之外咧即係帶動你嘅生命活得更開心。第3嚟講咧，就夫妻就和睦啦。減少嘈交，抹一抹你個嘴咧抹一抹㗎。尤其是如果你老婆或者老公揞你或者你奶奶揞你，或者你老爺你攞我嘅18張嘅符喺佢嘅枕頭去唔留意嗰陣時，掃一掃佢，佢暗沉沉就少好多㗎啦。咁樣如果係講唔方便掃咧，日日喺屋企咧，你就喺你嘅當天嗰度放火燒咗佢，化咗佢。你燒嗰陣時，你就講啦，哎呀，唔好俾我奶奶成日暗沉沉啦，俾你收下聲啦，唔該啦，咁佢就會盡量收聲嘅，係唔係咁靈強啊？試一試你未知。Belum try belum tahu，sekali try hari mau。所以咧，呢樣嘢咧，我哋盡量減少嘈交，唔可以俾佢有嘈交嘅跡象。第二咧，就俾家庭咧和睦。第3咧，就幫到仔女聰明同埋嘅智慧開智慧。所屬嘅小朋友啦，去攰成日打機唔聽話咧，咁樣咧有啲咧唔上心讀書唔上心唔上學唔
唔想學啊。咁樣你掃一掃佢嘅頭，咁樣掃一掃嘅意思，掃一掃佢嘅面，或者掃一掃佢背脊、佢嘅心口，或者佢嘅書包掃一掃，佢懶做功課嘅人啊最多㗎啦，成日顧住打 game。咁你掃一掃佢嘅書包，你掃一掃佢瞓覺嗰張牀啊個墊褥嗰度，或者係枕頭，或者你掃一掃佢嘅身體，咁佢會可以改變好多㗎。呢張符專科出產，專做呢樣嘢，解決呢個問題嘅。所以講咧，比起順利考到啊，攞到呢個學業啊、進步啊、學位啊、考試好運嘅。再落嚟嚟講咧，就有得到祖先嘅庇佑同埋香火咧，會更加好，幫助佢。因為我哋燒香，一個人都係裝3支香啫，有啲人裝1支香。咁樣咧，你裝3支就當係依30支香咁樣，當係咁樣啊。所以你化咗佢都係俾祖先，係好事嘅，而且增加你家族嘅氣運啊！啊！呢樣嘢好重要嘅，同埋咧做咩事都好咧，盡量唔好有嘢阻隔，啊順利完成目標。所以呢個符係好好用噶，尤其是你哋個實現嘅願望咧係平安啊嘛，求學啊嘛，求事啊嘛，求財啊嘛，求平安啊嘛，求姻緣啊嘛，啱冇先？求學業，求助力，乜嘢求人力、財力，呢樣嘢都可以幫到你哋嘅。所以呢個符真係好好用，所以我介紹俾大家佢嘅功效、佢嘅好處啊，佢嘅用處同埋好處啦。咁啊，再落嚟咧就好運長伴，因為咧人冇日日好，花冇百日紅，我哋嘅就要愛皆大歡喜啊，百花齊放，呢樣嘢就係我哋要嘅。所以點解好多人用咗我啲貴人符，其他貴人符用到咁好用？點解佢哋全部嚟搶買親都唔少啊？都買好多，因為好用。好用嘅人會自然到翻嚟買嘅，唔需要解釋，唔需要介紹。出邊雖然係平，但係用到效果，做咩唔一樣？1分錢1分貨，梗係唔一樣啊！啱冇？你用到出邊嘅好用，你用出邊嘅；你用到我好用，你用我呢度一樣用嘅啫，睇你自己嘅啫。所以講咧，有好多嘢咧，仲有幫助到你貴人啊，陸續一味嚟啊，出現好多貴人嘅，會幫助到你啊。一點你就醒。點指兵兵一點你就醒啦，所以講大家指點迷津嘅意思，有朋友一講一講一句又係你講到有道理喎，一時我哋喺朋友嘅口中咧，一夜驚醒夢中人嘅意思你講到又有道理喎，所以一時我哋做嘢都好啊，一時我哋諗唔到我哋啲朋友同我哋傾偈喂，做咩你唔咁樣試下咧？又係喎，你講到有道理喎，就好似我裝修我屋企啦，有好多我嘅 fans 俾啲意見我朋友，跟住咧我話廠有好多人俾啲意見我，不如師傅你咁樣裝修咁樣做咪仲靚？又係有道理喎，咁一啲咧我就俾意見，咁樣做，師傅你又有道理喎，最緊要我哋要愛合心意，呢樣嘢最重要。再落嚟嚟講咧，喜事要年年啦，結婚添丁升職同埋互利甚至乎咧如意達成你嘅效果，所以講大家要記得呢樣嘢呢個符嚟講真係好好用你哋真係要攞嚟用唔好用我唔介紹好用我點介紹同你講你哋大家睇到啦，呢個認字去一件發財呢樣嘢好靚嘅呢個符好好用，最新推出係推出今年開始，而家推出咗。喺金龍軒，你哋金龍軒買你哋記得去金龍軒買因為我出咗3個款，一個濟公仲一個濟公所以講幫助到你哋即係講扭轉乾坤呢個符嚟講咧，幫助到你哋好好用嘅，所以大家要記得咯咁樣咧，最緊要咧你哋咧放喺保險箱放3張落去都得，冇問題。你嘅櫃桶放3張落去得，接起嚟放櫃桶放落去。防止嗰啲污糟嘢病喺入邊嘛，啲阿飄一時會病喺屋企嗰邊嘅櫃桶喎，所以你哋要記得啦。好啦，你哋最緊要咧，我就講一句説話，佢嘅功效咧，除咗頭先我所講嘅，仲有日進斗金，財富咧充足人脈嘅關係咧就係貴人扶持，小人咧退散，退咗又散開。第3就平安，撇邪消災，守宅。安寧第4就事業升職順利，生意興隆家庭咧就添丁添福添壽
添財，家和萬事興，家業興旺。再落嚟咧，好運就心想事成，就百事咧順暢嘅意思。所以咧，大家要認得去啦。呢個符咧真係咧唔係一般嘅一件發財嘅符嚟嘅，出邊冇得賣嘅，係得我哋金龍軒至有啫。所以我專程出俾你哋嘅，所以你哋大家要記得去買咯喎，記住咯喎，OK， 好啦，今日同大家分享到為止啦，後有期啦，祝你哋行好運啦順順利利啊，發大財啊，拜拜。